Hello，我哋又開始另一段片啦。咁啊，上一段片咧，我哋就講完 noun，跟住仲要講咗 determiner，同埋講咗 adjective 呢三款詞類啦。咁記得一樣嘢就係noun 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有可數同埋唔可數之分啦。即係可數嘅話咧，就你係可以加 s 去表示多過一個；唔可數嘅話咧，你係加唔到 s 嘅。咁而 adjective 啦係用嚟形容名詞嘅，即係 adjective 啦會通常會係跟喺名詞前邊啦。但係有陣時 adjective 都可以跟喺某啲嘅動詞後邊啦。determiner 嚟講嘅話咧，最主要基本上你要知道就係有呢個冠詞啦，即係 a and the 啦。而 the 嘅話咧，唔係指緊單一個啦，the 嘅話只係指緊特定嘅嗰一個嘅啫。OK，咁今日咧我哋咧就會講呢個動詞 verb。verb 嘅話咧，其實係表示緊一啲動作啦或者狀態啦。咁動詞嘅話咧，其實通常嗰個隻字啦，係去指出一啲 action 一啲動作或者一啲狀態嘅。咁啊，你要記住一樣嘢啦，最重要就係句子裏邊咧一定要有動詞。如果個句子咧冇動詞嘅話咧，佢唔可以當為一個，佢唔可以當係一個完整嘅句子咯。一個完整嘅句子咧，一定要有動詞嚇。所以如果你去 check 自己嘅作文、check 自己嘅句子一陣時候咧，要確保自己個句子寫得啱咧，就一定要睇下有冇動詞咯。如果冇動詞嘅話咧，你嗰個句子咧就唔係一個完整同埋正確嘅句子嚟㗎啦。咁例子有啲乜嘢咧？一啲動作嘅動詞啦，通常都係指緊嗰啲係指出一個你會做嘅一啲事情嚟嘅，譬如要 run 啊、eat 啊、study 啊、write 啊，呢啲係講一啲你要做嘅一啲動作嚟㗎嘛。而另一款嘅動詞咧，其實係指緊一啲狀態，係嘅指緊一個 state，即係譬如好似你話 have 啊、no 啊、is am are 啊、be 即係 be 嗰款啦，即係通常你見到 be 嘅話，你諗 is am are 就得㗎。咁或者 like 啊，呢啲係講緊啲你嘅狀態咯，係啦，feel 都係嘅，即係你係講緊你嘅狀態，呢啲唔係一啲你做得到嘅嘢嚟㗎嘛。而上邊即係動作嗰啲動詞啦，其實全部都係一啲你係做得出嘅一樣行為嚟嘅。咁啊，講完動詞之後啦，就當然要講下呢個副詞啦，adverb 啦。咁啊，副詞嚟講嘅話咧，最主要嚟講，佢係去修飾呢個動詞。咁啊，副詞咧好多時候都係 ly 結尾啦，但係唔一定嘅，即係有啲副詞啦，即係譬如好似 ferry 啦，係啊，ferry 呢個動詞咧，呢個副詞啦，其實就唔係 ly 結尾嘅，always 都係一個副詞嚟嘅，well 都係一個副詞嚟嘅，to 都係一個副詞嚟嘅。咁其實你話副詞除咗修飾動詞啦，即係你可以話 she speaks quickly。咁 speaks quickly 啦，你 quickly 呢個好快呢個副詞啦，就正正係去修飾翻呢個動詞 speaks 嘅啫。咁副詞嘅另一種作用咧，就係去修飾呢個形容詞。咁譬如你有陣時話嗰本書可能好好睇，咁你可以話 the book is very interesting。咁呢個 very 呢個副詞嘅作用咧，就係去指出好睇嘅程度咯。咁其實佢修飾形容詞嗰陣時，通常都係想帶出佢嗰個程度去到邊嘅啫。咁你可能話the book is very interesting 啦，或者 the food is very good 咁樣啦。very 咧就作為一個副詞咧，係去修飾翻個形容詞，去帶出翻佢嘅程度。咁另外啦，亦都可以用一個副詞啦，去增強其他嘅副詞，即係譬如你可以話啊，he runs too fast 啦。咁 too 嘅話係指太乜乜啊嘛。咁其實 too 係一個 adverb 嚟㗎，你可以話 he runs too fast 啦，去修飾 fast 呢個副詞嘅，係去加強翻呢個副詞咁樣。咁啊，動詞同副詞啦，我鼓勵大家喺作文裏邊啦，嘗試用多啲出嚟咯。即係譬如好似你將動詞同埋副詞呢一個組合啦，用多啲嘅話咧，就會俾多啲 detail 喺你嘅描述入邊啦。咁對你嘅作文咧係有一個正面嘅幫助嘅。咁有陣時你講一啲形容詞，你都可以加一啲副詞啦，去帶出個程度啦。即係如果你話天氣好熱，即係你可能話香港嘅天氣好熱，你可以話 Hong Kong's weather is extremely hot 咁樣啦。咁如果你能夠做到呢個用副詞去加強呢個形容詞，或者用副詞去修飾呢啲動詞嘅話咧，對你嘅句子嘅變化同埋對你嘅句子嘅內容都有一個正面嘅影響嘅。咁所以大家記得去試多啲，去用副詞同埋動詞啦，同埋甚至乎用副詞去加強呢個形容詞咁樣。OK，咁啊呢一段片咧就差唔多啦。咁咧我哋咧下一段片就會翻嚟講呢個preposition 介詞同埋 conjunction 連接詞嘅。
咁我哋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